喂，Happy New Year 啊！今集係2026年，係啦，第一集嘅Slam Talk Podcast 啦。咁新年啦，啲後生少少去晒玩係嘛？而家得翻咧係啊，啲剩翻老鬼喺度，係啦。咁冇嘢做嘛。咁anyway 啦，今日真係唔好今日講啦。錄嘅時候1月1號吓，咁都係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就身體健康啦吓，咁希望我係哋嚟緊咧最緊要啦，我覺得健康咧就最緊要啲 NBA 球員健康啲，唔係咧就真係盞搞啊，係啦，即係係啦，連呢個如果唔係就點啊？誒要 trade 走添喎，啲人唔可能係連呢個唔傷嘅都即係好似阿 Jokic 嗰啲都要整傷埋隻腳，哇！我唞幾個禮拜，大佬啊！打波唔係即係睇波，其實好慘啊！其實我都話我聽佢哋講波嗰啲都慘㗎，其實即係佢係諗住揀晒啲波啊，成係咩？即係之前揀晒嗰啲場次啦。你突然喂係啊，個係個球星即係突然冇得出喎，或者係即係傷咗喎，咁對於佢哋嚟講個場波嘅即係一定係打咗個折扣㗎嘛。咁所以佢哋揀尤其是 now 嗰啲咧揀波，咁其實佢一日一場咁樣，最梗係希望揀精彩呢個場啦。咁佢突然冇咗佢冇咗個球星嘅話，咁其實佢哋講波都濕滯真係嘅，冇辦法。就係係啊，冇辦法。即係我睇波又係真係冇啦辦，法。睇波如果你係啊，話你冇真係冇辦法。冇咁件球星又係好難睇嘅咁樣啦。咁所以希望大家打波嘅睇波，我哋都希望大家健康啊。好，咁健康最緊要。第一集我先嚟啲熱身啦。喂，不如就嗱2月5號咧就即係其實差唔多1個月啦，就係嗰個交易嘅即係死線啊咁樣。咁有冇啲咩有冇啲咩消息咧？即係有冇得大單啲啊？其或者係實我咁樣講啦，即係今年嗰個係又唔係叫水靜河飛，因為我記得咧有時有一啲季度咧係真係好差嘅，即係差到咧係直頭吹啊係咁吹，但係其實而家都係有吹，但係零嘅吓，即係留意係未有 trade 嘅，咁但係起碼你聽落去都醒神嘅啲 trade，譬如係啲乜咧？譬如因為阿 Trae Young 呢一季咧都冇乜上嘅，其實鷹隊個表現都唔係咁差，咁所以就講到就話喂 Trae Young 係咪要 trade 啦？即係尤其是會去邊咧？可能去公鹿啦，因為公鹿冇咗阿 Dame 啦，咁去火箭啦，去火箭啦，或者去Dallas 獨行俠咁樣啦。咁但係你問我咧，吹就繼續吹。Trae Young 要去呢啲球隊咧，唔係咁容易。即係我唔知你點睇啊 ，Wilson。我自己覺得，佢係需要個波喺手超級多嘅球員。咁呢一紮球隊可唔可以俾到佢咧？咁我就有個問號啦，同埋防守問題。其實咧，你一吹到即係一攞呢啲咁大，即係喺球隊叫做咁大粒嘅球星咧，拎出去吹咧，即係一難吹啊，二咧其實即係好多時都因為呢啲大球星先有人理嘅，大佬。咁所以新聞一定係吹呢啲啦，唔好理由你吹個後備出咗5分鐘，你嗰啲吹咗都冇人理啦。咁但係問題係咧，其實呢啲即係吹嘅咧，好多時都係吹就多過實質係啦。二來就算喺實際嗰個運作上面，大佬學你話齋咁大個球星喺嗰隊波本身，佢嗰個即係個 usage 可能係好高啦，已經係佢有晒成套 form，或者佢有自己打開個圖，你夾硬將佢搬入去第二隊波，學你話齋喂，佢平日要用晒一波嘅，或者佢下下都要到手嘅，咁佢先打得到嘅。咁其實你點吹？即係如果要吹嗰啲球隊，真係為吹而吹嘅啫。即係好似頭先咁，又係撚到落公鹿咁樣。公鹿而家其實咩？即係你差唔多吹親大粒啲嘅都話有佢份。嗱，先前係傳過帝王隊啦，阿 LaVine 啦嗰啲又即係連波特蘭阿 Jeremy Grant 啦即係其實喂求其有啲大粒好用啲嘅都話要吹過去。因為咁嗰邊吹好吹啊嘛，又係即係你喂，其實公鹿
由呢幾年嘅古仔都係，喂，我就係諗樣點樣整嗰盤菜，就去配嗰個主角，係啊，俾翻個字母哥，喂，睇下佢再打落去啦，定點樣？咁其實都好悶嘅新聞，因為即係呢幾年你都冇乜質啊，唔係又唔可以咁講啊，即係無厘啦家，好似阿 Luka 嗰啲咁吹係冇得吹噶嘛，因為你嗰啲係唔 make sense 嘅嘢，你又諗唔到，係啊，嗰啲人你吹水出嚟都話黐啊，係啦，都話你黐啊，但係又成真喎，所以你話去到咧，即係季中你而家啲吹係好難講啊，究竟，但係我覺得有冇嗰個價值咯？而家你問我偏向咧，其實點解出嚟我公鹿嗰啲會吹得多，又係其實之前試咗啦，譬如Damian Lillard呢單嘢，咁係喎，真係夾硬插落去，喂，即係好似同阿字母哥講，喂，冇喎，今日冇燒鴨，嗱我整隻燒雞你食先啊，都好嘢嚟嘅，咁樣係啦，即係點都有碟好嘢，喂，好嘢食埋先，咁樣先再睇下點啦，咁你覺得點啊？不過最神奇係咩啦？即係其實字母哥咧，嗰個 trade 咧都講咗好多年啦，即係又話要走，又話要點樣留咁樣，但係佢自己就近排就 shut down， 就唔再講噶啦，即係佢唔會再提呢樣嘢。你問我幾多句我都唔答。咁但係咧，其實好似你頭先咁講咧，即係公鹿咧就點樣都楞到去啦，因為其實都好想搞啲嘢啦，但係千祈唔好唔記得 Dame 佢哋即係釋出咗佢之後咧，其實佢每個月仲找緊，即係每年仲找緊數。係啊，其實佢要簽球員簡直即係難過登天啦。咁反而有另外一個我自己覺得係其實都有機會 trade 到嘅，就係即係 AD 啦 ，Anthony Davis 啦。咁 Anthony Davis 就好貴啦。即係咪講勇士啊？佢係咪講勇士啊？係啦，唔係其實而家直頭係即係咁 ESPN 梗係要炒下花生㗎啦，OK？咁佢就即係講下一個 trade 啦，即係因為呢個我覺得已經係好代表性㗎啦，即係今年嘅 trade rumors 入邊，其他我自己覺得都係一般般嘅。咁佢個 package 係點咧？就勇士咧就拎到 AD。因為佢係做一個四方嘅交易嘅，咁咧勇士攞到 AD 同埋 Plumlee， 咁然後獨行俠咧就攞到 Draymond Green、Kuminga 同埋啲首輪啦，然後湖人就攞我唔係好明，即係關湖人咩事啦，即係總之就係可能佢哋其他嗰啲就 mix 埋啦，即係實有佢份人，嗰啲係細埃嘢嚟嘅。係啦，即係 Kleber 嗰啲可能會清走啊，或者可能清走 Buddy Hield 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呢啲就其他球員。咁你見到其實咁樣嘅方案咧，我自己覺得唔係好好嘅，即係個 package 唔係好好，但係好明顯就係話勇士係好想攞類似 AD 咁樣嘅人，但係我哋頭先提到嘅鷹隊咧。亦都想攞到 AD， 話想攞 AD， 但係我就唔係好明啦。我一路跟獨行俠今年，其實 AD 出嚟打冇兩嘢，有時真係就慣低噶啦。好痛啊咁樣，咁我就翻去，然後下一場又唔打，然後就後一場又出翻嚟咁樣。咁我就唔知佢哋呢一啲球隊個勇士，我會可能明白佢哋嘅方向有啲似湖人啊，而家開始。總之攞啲星翻嚟，盡量係攞啲4星半月咁樣，咁就 happy。咁我就唔知你覺得 AD 可以嗱，你先唔好講呢個 package，AD 能不能夠 trade 走呢個先係即係第一步先。即係我自己覺得就都問問地嘅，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嗱，你問我咧，第一樣嘢就係如果我係嗰啲 GM 嘅。你問我，即係其實由上一單開始啊，即係其實已經係匪夷所思地呢個咁嘅獨行俠走去吹咗 AD 翻嚟啦。我都話你邊有人即係 AD，我都話我初我真係非常欣賞嘅，因為冇辦法真係勁係啦，又係一啲即係其實而家變咗，我覺得係 NBA 耐唔耐啊一個傳統咁就出一個高佬識帶波識射波全能嘅咁樣啦。咁佢的而且確又真係係啦，就真係好勁。但係喂，
嗰啲就過咗去啦。我話跟住由佢開始連環咁樣傷，就已經係一個標籤，佢已經即係喺嗰個攞佢張球員卡出嚟咧，個能力值就寫住每5場傷1場，即係佢有個咁嘅能力值，咁有呢啲咁嘅嘢喺度噶啦嘛。咁其實其實你根本就係你預咗你係擺咗嗰個球員喺度，嗰個作用就一定係有受傷噶啦，係冇得你預噶，唔知幾時噶。你中意 keep 佢，咁就 keep 咯。但係你吹翻嚟，絕對要留意咗呢項嘢先啦。咁所以你問我，仲有人即係咁着眼話要吹 AD 呢個係一個我自己覺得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啦。咁第二啦，你譬如話去勇士係咯，即係而家我覺得真係好核突嘅嗰件事係，即係我唔好意思阿 Oliver 唔喺度仲好啊，等我鬧多2句，即係嗰啲我都話佢真係5星半，因為為咗求其搞，老實講真係捱好睇係好，我想盡量做到好睇捱到大家收皮，即係捱到勇士收皮，即係又捱到 Curry 完啦，係啦，阿 Green 走埋啦，即係其實係捱埋呢個最尾嗰啲叫做光輝日子。我哋仲睇住 Curry 發光發熱，哇佢仲好勁，我哋仲有啲即係叫做升級球員，如果佢可以過到嚟幫拖係啦，喂繼續俾 NBA 可以炒作呢啲話題，就係可以哇仲即係去到 playoff 邊皮啊，喂又起碼仲有隊好精彩嘅，喂喺度掙扎啊咁樣，咁其實就係咁啫嘛。咁所以你問你話你而家擺個高佬上去，嗱我心諗你日招啦，即係用錯，咁你想擺 AD 喺度啊？即係其實我想話，呢啲咁嘅球員係勇士即係我覺得有個強啲嘅內線。其實一向我覺得係勇士係必要嘅。即係老實講，我都話你打到嗰陣時攞個冠軍，攞住個小球，其實你攞個冠軍係吹你唔脹嘅，真係冇人吹得你脹啊！即係如果但係正常，你諗下，除咗佢哋嗰隊可以打到咁極致嘅小球之外，咁大家都打翻即係叫正常，起碼有內有外。或者個內線冇咁即係嗰個強弱冇理由差別得咁緊要，咁即係係咯，即係攞埋第4冠喎，你都再唔搞冇搞噶啦。其實咁你而家又話換咗 AD 翻嚟，咁其實如果換到嘅，老實講我都樂於見到去換嘅，因為反正 AD 老實講喺呢個蕩人俠嗰個係左手左腳嘅啫，左手左腳係因為咁我預唔預你好啊？係啦，即係阿奇仔。哇！打到咁勁，喂，扶一扶佢咧，你係咪即係可以真係可以將嗰隊波唔好簡單帶翻去 playoff 或者衝去第二輪咧？有冇咁嘅希望？咁我靠你又唔得嚇，我靠你扶啫，你都係唔得。你我叫你扶住條友仔，你就自己撲咗樓梯。咁其實你就搞亂晒。咁啊，喂，橫掂都係啦，你 trade 佢啱噶啦。老人院嗰邊，老人院根本即係勇士，反正冇人預你。冇人預你入去邊㗎啦，係咪先？我純粹攞堅力，哇喂！臨尾再嚟一個星光熠熠，哇 AD 啊 Green Curry 啊，係咪先？咁喂咁嗰邊咪炒作呢啲咯？但係好簡單啦，你頭先講啦，真係冇4隊去 trade，你我係即係喂，我諗下而家有事嗰隊波冇咗弱智嘅 GM 啦嚇，你而家即係我當呢個套行俠係正常翻啦。咁你唔會無端你唔通揾個 Kuminga 過嚟同我 AD 直接交換咩？唔會㗎嘛。咁我哋話哇用幾隊嚟吹，我唔知最尾啊。如果我純粹喺即係獨行俠嘅角度就係、我掉得呢件，我用 Luka 換翻嚟嘅呢件，我而家咁樣掉出去係啦。我都喂，其實即係 Luka 掉咗出去換咗 AD 已經打咗個7折啦，講7折已經好俾面6折啦。我而家冇理由6折完，跟住我再6折翻嚟，又換翻6折嘅球員翻嚟啊，大佬。咁所以你話喂，有啲咩可以令到佢換肯即係就算咯，你喂我呢個跛嘅傷嘅話晒，我掛個名出嚟都叫做勁嘢啊！咁所以我覺得成單吹係好有難度嘅。咁但係你問我贊成啊，我淨鼓吹添啊！總之我寧願你睇翻我而家即係大家又少似你咁。你睇開而家阿奇仔，喂，即係開始發光。佢第一年18、9歲開始已經發光啦。其實會唔會佢真係即係俾啲獨行俠即係叫做即係點講啊？食屎食著狗，揾到 Luka 接班人出嚟，
可以帶住隊波，喂，其實咁好睇，我係佢，即係一定，即係點講啊？我可以再為佢可以換一紮嘢翻嚟啊，或者真係可以令到隊波持續咁樣發展落去咧，我實做㗎。但係問題即係你話喂換走 AD，人工高又個病歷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個可能性係低咯。尤其是勇士傳啲勁嘢，我可以係嘛？我可以俾多兩個 information 啦，即係有好啊，關於即係因為而家成日都講緊勇士同獨行俠咁樣呢個 trade 啦。咁因為我已經唔講鷹隊啦，因為鷹隊嘅籌碼其實唔係好高啊。咁係但係勇士單方面咧，其實就講咗就話，我係會繼續係 Curry 加Jimmy Butler 加 Draymond Green 噶啦，我就唔拆噶啦。咁其餘嗰啲就有得傾咁樣。咁但係你獨行俠就算想，我諗佢都唔會想攞 Draymond Green 啊，佢都淨係想攞啲新人如果佢簽啊，佢係啊，唔係，但係佢要咧，其實我覺得最大，我都睇過有段新聞或者有人寫，其實如果要呢件成事，可能就係要將 JB Jimmy Butler 拎出去咯，係啦，係啊，有機會嘅，你但係佢話唔你會啊嘛，即係係啊，佢話唔如果你又會咁做話唔會，咁其實啦你揾手指換咩，大佬係咪唔係，先？同埋第二個 information 就係因為嗯AD 嗰份約咧係5000嗯幾萬，仲要係係啊，去到27年完咗，仲有多一年 player option，即係去到200。即係一定食到咁尾㗎啦，其實係啦，我就唔覺得佢會放棄嘅。咁然後你仲要哇，你仲要 keep Draymond Green，仲要唔係低 JB，人，仲要加。即係即係冇可能啦，即係我可以直接講係冇可能啊！一講到咁樣係嘥氣咁你咪嘅，要諗咯，係啊，係啦，所以即係其實呢啲傳聞係我又咁講啦，我唔可以怪啲球迷，因為球迷點會有咁多時間啊？我又去 check 下呢樣 check 下嗰樣，咁有時我哋睇到我咪覺得喂，其實冇乜可能啦，5000幾萬 AD 其實已經係一個好似啲樓咁樣啊，即係 depreciate 啦，即係唔係5000幾嘅啦，而家你一已經講啊，係一講啲球，即係啲聽眾都傷心啊！但係好似啲樓嘅樓價咁樣，買嘅時候呢個價錢，而家真係打咗7折啦！話俾你聽，灰晒變咗負資係啊，產，而家咪7折咯，係啊，唉，仲要麻麻地咯。咁係啊，所7折以仲話要我仲話要嘅睇法大維修，就係我嘅睇法就問啲啦。咁所以你問我咧，就算啊，即係今次呢個 trade 啊，成個 market 嘅 trade 啊，即係可能會有一啲角色球員換下啲角色球員，或者一啲即係未來希望覺得佢有機會即刻幫到下手嗰啲角色球員。呢啲 trade 之外，我睇唔到有啲乜嘢大 trade 會出現。其實舊年我自己覺得咧，更加係覺得一個係奇怪嘅現象。自從 Luka trade 走咗之後咧，就成個 NBA 震盪，就哇呢個又 trade 嗰個，即係其實有時我覺得似係嗰啲，即係你菜市場定魚市場啊，即係嗰個吞拿魚賣咗啦，喂隔離嗰個章魚我都照買啦，大家都想買啲嘢啦，咁樣咁咪做下嘢咯，咁。日本嘅藍鯨啊，喂呢條冇咗，喂咁啊頭第二條啊，第二條都要殺住先啊，大佬。係啊，即係我覺得你會唔會有好似舊年咁五花八放？因為舊年嗰啲 trade 我係睇到咧，都唔記得咗啊！即係然後睇下波先知，哦係嗰個 trade 咗咁啊！咁今年我覺得應該麻麻地，尤其是 AD 呢單嘢，我已經覺得都冇乜可能咁滯，差唔多。即係同埋而家冇啊，都係咯。rumors 就係 rumors，同埋而家真係好興咧，真係唔吹嘅。一嚟就係噶啦，唔使同你吹10日、10個禮拜多數都係咁樣嘅。一嚟佢哋即係台底有台底真係交易，你面頭嗰啲就求其放啲風俾你班寫嘢嘅，係炒作下咁樣咯，寫下嘢咯，係啊，寫下嘢咯。咁所以冇都係去到咁即係臨尾嗰幾日就好緊張啊，成日都好似哇趕住好似簽約咁樣嘅。咁我睇下去到真係2月啦，或者1月尾啦，咁啊先真係嚟料啦咁樣。咁啊，冇啊。嗱 rumors 講住到啦。咁啊，今個禮拜咧就其實就話
大新聞冇乜，但係因為你好似有聽到即係睇到段嘢咧，就想拎出嚟唔係講下。因為我迎合翻我哋嗰個今日老人台啊，今日我哋老人台。咁咧，我哋老人台就想講下啲老嘢，即係講咩老嘢咧？就係、其實就咁嘅，就 KG 咧，即係我希望你哋聽到嗰啲人咧，知道邊個係 KG 啦嚇，即係 KG 都退休咗好一段時間㗎啦。狼王之後仲要喺波士頓攞冠軍嘅一個球員啦。咁然後佢就同 Paul Pierce 咧，即係佢同Celtics 嗰陣時攞冠軍嘅隊友 Paul Pierce 咧，有個 podcast 嘅。咁佢就講咗一個 point，我就覺得係幾特別嘅。咁佢就話Steph Curry 咧先係呢一代嘅 GOAT。咁要解釋翻 GOAT 即係 Greatest of All Time 啦，佢哋叫山羊啦，即係某一啲人會話 GOAT 嘛。因為咁其實我講多少少，我哋先再討論啲乜。即係咩叫 GOAT 或者呢一代嘅 GOAT？咁 KG 嗰個 point 咧，點解我覺得特別咧？佢就話首先佢要 set 咗係呢一代，係啊，即係而家呢一代。咁第二咧就係、佢會認為呢一代叫做 Curry Era， 即係 Curry 嘅時代。即係呢一個係 Curry 嘅三分影響咗成個 NBA， 甚至全球籃球文化嘅一個做法，即係佢叫做係 long ball 嘅救世主啊，即係長距離嘅救世主。佢係出到嚟就係成個原來可以咁樣射三分法，然後可以拉開嚟打，可以有更加多比以前係往籃底去打嘅嗰個思維改咗出去，調翻轉，所以先會有 step back 啊，或者小球啊，即係呢啲 five out 啊呢啲嘢出現啦。咁然後佢話仲有係 Curry， 佢其實佢本人亦都係一個即係啲三分紀錄破晒啊，佢自己個態度亦都好好啊。佢一個人已經影響咗一支球隊10幾年嘅運作啊。咁呢啲情況，所有嘅嘢底下，佢先會認為 Curry 係呢一代嘅 GOAT。咁呢一度咧就要帶出一個題目啦。咁其實咁我哋都想縮窄個範圍，因為以往 GOAT 咧成日都講話，喂 MJ 先係啊，乜咩 Magic Johnson 啊，甚至有啲人講到即係嗰個年代。咁但係佢而家講呢個年代。咁係咪真係 Curry 佢好乖巧唔係LeBron咧？即係佢的而且確咧，後尾我本來之前同你傾嘅，即係 prepare 呢一集嘅時候我睇漏咗呢一點。KG 佢話好似係講呢一代，因為就係呢一代啦。嗱，如果佢講呢一代，就已經即係其實得兩件嘅啫，一係佢，一係 Curry， 一係 LeBron 嘅啫。其實就係得兩個。真係一係 LeBron 啫。佢講呢個，即係如果佢咁講。即係我唔知啊，而家好似啲LeBron嘅球迷，因為大家都即係LeBron打咗咁耐啊，啲球迷都開始老啊，我唔知係冇咁好火啊。呢兩年好似我覺得啲LeBron嘅球迷好似冇咁好火咁嘅。咁但係 anyway 呢句説話就好引戰嘅。咁即係我覺得，但即係我又覺得喎，即係其實呢個咧，你比起 MJ 同埋LeBron嗰個 debate 咧，係更加，我覺得更加有價值。點解咧？即係我覺得個 GOAT 嗰個定義咧，喺唔同嘅時代係可以唔同嘅。咁同埋其實即係只不過係英文呢好説咩 greatest of all time，但係咧 greatest 就唔代表得一個噶嘛。即係 greatest 雖然係即係啦，greatest 實代表最大最偉大，但係最偉大嘅係最偉大嗰班噶嘛咁樣。但係你問，如果佢好似阿 KG 針對 KG 咁講，阿 Curry 即係其實佢講嗰啲全部都到 point 啦。因為其實你都要睇翻，我又想即係同我哋原先定嗰個一樣啦。究竟嗰個 GOAT 個定義係咩先？個定義嗱，譬如頭先講阿 KG，其實講啱啦，佢 Curry 走出嚟改變咗好，即係真係喺場上邊好多嘢，係啦，場上邊有好多嘢。咁但係調翻轉啦，LeBron 咧，LeBron 嗰個點解大家覺得係高？除咗
其實即係佢命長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強嘅優勢，係因為佢誇張嘅嘢，唔係啊，誇張嘅，你連最難破嗰啲啊得分啊最高得分啊咁已經都係你啦即係你一拎出嚟嗰本歷史嗰本簿一掀出嚟，跟住好多嘢，第一頭一個都係 LeBron James，咁你其實咧你都好似哇即係已經佢打咗個底啦，咁仲有咁佢唔係流料啊，咁話晒佢都我冇見過四個冠軍啦。跟住佢改變嗰個生態咧，佢唔係喺都算喺場上面嘅生態，就係組團嘅生態係啦。喂，佢一組後，即係呢個佢係好後生就走出嚟話：屌我要冠軍，我直情就拉大隊叫兄弟阿 Way 嗰陣時就係阿 Bosh 咁樣，哇！呢個鐵三角出嚟，咁雖則佢啲LeBron球迷嗰陣時啊，佢唔係第一個啊，嗰陣時嘅即係阿 Paul Pierce 嗰陣時，喂阿 KG 嗰陣時先嘅，即係大家但係好容易俾人打破咗呢個冇 point 因為你嗰三個都唔係 prime time 嘅啦頂籠問晒邊，我覺得 PP 仲係 prime time，但係佢哋嗰陣時係真係三個加埋，就算唔係 prime time，咪撈到個化學作用啦。咁但係你而家三個 prime time 嗰陣時，大家30歲未夠，一走出嚟，哇！你原先諗住4個、5個、6個冠軍嘅，點知衰晒啦，當然係。咁但係問題，佢 create 咗呢樣嘢，而跟住落嚟，你見佢嗰個，即係你中意與唔中意咯。佢嗰個隻手遮天咧，係我打完呢度，我去第二隊，唔該，一兄弟，即係我哋啊球迷，我外人咁睇，兄弟我唔理，我去第二隊，你同我整好晒個裝修先，係啦，穩定晒我要嗰啲人先，我過嚟，我同佢攞冠軍。喂，佢又的而且確，佢去到邊隊都同佢攞到起碼有一個冠軍。呢個雖則嗱，大家都好討厭嘅，即係你唔好理嘅方法屌好，但係總之我寫出嚟嗰個成就就係強到咁樣，即係變咗你兩個人咧，你就用我就變咗你要嗰把尺，其實就係點定義嗰個 greatest 呢樣嘢咯因為喺我心目中個 greatest 就絕對唔係LeBron呢啲嘅。LeBron我係由一個我係佢嘅 fans 變咗一個 hater 嘅 ，OK？ 因為佢你呢個做法係啦。後尾我完全咧就我跟阿 Oliver 嘅，我係跟完全係跟咗 Curry 嘅，因為 Curry 咧就係我哋啲起碼我代表我啦，啲老球迷心目中嘅一個真係叫做好模範嘅球員。佢除咗成績打法，即係佢最好嘅就係佢即係好似MJ 咁，一個人係一個城市一隊波嘅啫，係啦，有埋嗰樣喺運動上面一個好高層次嘅就係中心，係啦，唯一地方嘅啫。咁就睇下大家點睇咯。LeBron嗰班球迷形容，即係點解會覺得LeBron係個 GOAT咧？因為佢哋係嗰班球迷。即係我接觸嘅，佢哋都係一定唔係我哋呢代球迷啊，佢哋係新啲嘅，佢哋係唔會將呢樣嘢揸得咁緊嘅。同埋咧成日都講商業NBA 即係一個商業運作啊嘛，係咁啦，叭叭叭叭。I can tell you 咧呢樣嘢就係我最唔中意嘅一樣嘢咯。運動唔係一個純粹商業嘅一個運作咯，喺我呢啲老球迷嚟講。咁我想聽下你點睇啦？如果係我會因為頭先 KG 講嗰啲嘢，我係 agree 啦。咁但係我會站在LeBron點解會成為即係一個所謂 GOAT discussion？即係其實咧，你咁樣講啊，before KG 講呢堆嘢之前咧，其實根本冇人行出嚟講就係話 Curry 就係啦，Curry 先係，即係佢好少人會攞出嚟。咁公開講嘅，咁因為所以我先覺得特別，因為連佢隊友阿 Green 佢都係有講過，佢係覺得係LeBron係個高層。你唔好話我踢爆，阿 Green 啊，就係 LeBron 嗰邊嘅，即係你要分黨分派，即係佢 friend 就同阿 Curry friend，但係佢要為咗未來嘅生計咧，佢係LeBron 嗰邊嘅，OK，咁但係我又調轉咁講，即係其實點解LeBron一定係 discussion 入邊咧？其實基本上你已經講晒啦頭先，
同埋仲有一啲嘢，譬如喂我而家咁老啊，續呢一個湖人隊，喂我仲有能力去做一個所謂 no trade clause，你唔可以 trade 走我嘅。其實即係好少㗎，即係成個 NBA 得佢嘅咋，即係冇可能嘅，直接係。咁另外就係好多時Curry 其實點解會咁被忽視，就係其實佢本人亦都係好低調啦，即係我都冇聽過佢話喂，我行出嚟我就係點啦。佢唯一咧其實缺少咗嗰樣嘢咧，即係 MJ 有佢冇咧，就係 MJ 嗰個霸氣嘅，同LeBron都有嗰個霸氣。係啊，佢係一個好係啊，即係喺我嘅角度，佢係太 humble 太 humble 嘅球員。係啦，咁的而且確太 humble 嘅球員，所以就爭咁呢啲咯。係啊，咁但係即係Curry 佢同 Draymond Green 加埋 KT 組成呢個鐵三角去攞冠軍呢樣嘢，其實即係由第一日Warriors 去選擇留Curry 喺手，其實我相信冇人會諗到係呢個結局啦。咁但係確實嗰個即係化學作用係產生咗出嚟啦，同埋嗱，千祈唔好忘記啊！即係 Warriors 對 LeBron James 呢個組合啊，即係我真係想講係 Warriors 對 LeBron James 呢個組合，其實都係 Warriors 贏嘅，即係都係 Warriors 贏得多嘅。咁所以始終我會而家即係人老咗啦，當時我都其實我又調轉唔係好中意勇士呢個球風嘅，因為佢係徹底改變咗我認為籃球嘅嘢噶嘛，即係你屌點會係咁射三分嘅啫？但係總之佢做到，佢亦都影響咗好多嘢。咁所以我會認為勇士已經係一個王朝，但係 LeBron James 係唔係一個王朝咧？即係 LeBron 係咪一個王朝？因為王朝始終係要建基於個球隊啊嘛。即係你點樣去幫個球隊啊嘛，而唔係喂我今日咧就做高盛，做下 OK 啦，我就去第二間 Nike 又做下，然後我又再去第二間麥當勞又做下，咁呢樣嘢就你做個人數據做係 GOAT 咁咪得咯，即係你 brand 啊嘛，個人 brand 我覺得係做到。但係喺球隊上面係咪影響咗成個球隊嘅文化，影響咗成個 NBA？ 咁如果喺呢個方面去講咧，我都係覺得係 Curry 係強啲嘅，即係呢個真係冇辦法。咁所以今日得我同你咧，佢係冇位嘅，佢係冇位可以企嘅，其實係啦，因為。唔係，我都話我喺即係喺所有撇除之前，我撇除晒對於佢嘅憎恨之後咧，即係我都好冷靜分析，你係冇人可以取代佢嘅，佢喺 NBA 嗰個地位係真係前無古人嘅，係啦，喺個商業價值，喺對球隊係即係其實好多球員咧，其實之前我覺得都可以做到佢呢個即係呢個手法啊，但係冇人咧好似佢咁狠啊！即係佢狠到就係，如果我而家就走去邁阿密，我就叫佢哋三個一齊同我一齊打波。而家我就係咁樣屈，即係你可以話老屈冠軍。因為大家以前因為大家鬧LeBron就係喂個好似即係以前啲球星Reggie Miller 伊榮，喂我哋唔會無端話我要吹呢啲咩人，我係靠自己隊波，我要孭起隊波我去攞冠軍。但係佢咧就深明呢個道理，佢深明呢個道理咧。即係我就佢知佢係唔 Q 得嘅，係啦，佢知佢係一條友仔咧，係唔可以咧咁樣拿住波，或者佢一個人係好講，即係要好追求啊名利成功要好快，咁咧就所以一定要話冚聲就係要組團啦咁樣，即係喂我都話佢喺如果佢冇離開騎士隊，我好肯定佢喺生涯上面點都有一個冠軍嘅。即係我覺得咁，但係問題係佢唔會等啦，佢死都唔等，佢一定要我要即刻攞呢樣嘢。咁我會唔好意思，我要插呢一度就係因為其實我有時會睇翻佢嘅即係 history 咧，即係LeBron 嘅 history 咧。其實佢
譬如佢喺騎士即係頭段喺騎士咧，其實佢已經係打咗幾多年啊？6年嘅， 6年啦，我冇即係記錯6年。咁你係啦，6年咧都攞唔到冠軍啦。同埋嗰陣時其實有好成日都笑噶啦，就係話騎士俾啲乜嘢佢先，即係俾嗰啲球員係簡直令人即係驚訝嘅，你可以係咁樣講啦。咁然後佢出走就攞冠軍就係嗰啲事啦，即係嗰啲叫組隊嘅事啦。但係其實因為佢出身早啊，即係19歲出嚟打完6年都係25歲。咁其實你就會覺得，喂，你後生搖搖，打多3年先啦，先再講啦。但係可能佢嗰刻就係即係或者好似你咁講，佢嗰個心理建設唔夠好啊。即係佢覺得，喂，呢個球隊年年都係咁樣，哇！俾啲咁樣嘅豬頭骨，我點搞啊？咁我不如自己出去組隊算啦。因為如果以一張 rookie 嚟講咧，其實打6年咁樣走咧，喂，即係大家有眼見嘅。即係其實而家譬如呢一代嘅球星一樣，如果佢係 rookie 嘅出身嘅，喂，真係打兩張約啦，你隊波都唔得嘅咧，其實你走咧，好多即係變咗嗰個好多球迷都會變咗接受嘅。但係咧，如果你打咗即係第二張 rookie 約都未去咧，即係 rookie 之後冇2張約，喂冚冚聲佢話所以25歲就話要走咧，其實係即係當日點解要燒球衣啊？點解要咁火滾啊？班球迷咁呢個其實係完全明白。即係我頭先你講嗰樣嘢，我點解話嗰陣時佢出嚟？我係好中意話波，因為佢真係黐嘅，一條友仔搭住難聽啲講，今時今日啦，我稱翻真係可能都係嗰個 quality 係200-300萬嗰啲咁嘅，真係後備球員，因為質素打到 final 喎，你睇住係一條友又係冇人 mark 到佢嘅癲嘅嗰陣時，其實係你會覺得或者係橫空呢個 NBA 走咗一個即係一個完全前所未有嘅球星出嚟 ，unstoppable 係啊！你真係我覺得真係好吸引嘅。係真係好吸引嘅，但係問題係，即係我哋，即係我呢啲咁嘅球迷，其實追求嘅，我唔算係勝利球迷啦，我唔一定你攞冠軍我先支持你噶嘛，即係變咗係啊，但係你咁樣走咧，你其實你其實示範咗一個好核突嘅動作，就係人原來係一定要追求名利，一定要勝利先係叫成功嘅。咁但喺某即係老實講，喺呢個角度其實。某個角度佢冇錯，但喺運動喺我哋嘅角度呢樣嘢係好錯咁樣啫嘛。咁所以你話 great 唔 greatest 咧，所以你問我你拎出嚟投票嘅真係其實或者要即係除非你有牛津字典喺 NBA 定義嘅 greatest 出嚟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冇啊。即係我就會贊同 KG 呢句説話。你話 Curry 係唔係？我覺得佢唯一就係唔夠霸氣啫，但係。佢唔夠霸氣都可以係一個 greatest 嚟嘅，只不過佢冇咁你感覺冇咁型一件事，但係佢喺其他地方做嘅一切，包括對球隊對隊友，佢自己本身嘅能力，喺 NBA 做出嘅改變，其實你掛落佢嗰度，其實當之無愧啊！即係你其他人，你就算鬧你，其實即係立邦迷要話嘅，其實都係因為你係立邦迷啫。如果你話俾佢聽，喂，真係要有投票擺落去嘅，其實我覺得係走唔甩嘅。我覺得尤其是今時今日啊，我唔知點解好似啱之前即係立邦去到尾啦，你而家見佢咧，連呢個我唔知最新嗰個投票點啦，All-Star 投票都開始下降嘅時候咧，我覺得你一走出嚟講咧，其實 Curry 一定贏嘅。咁冇啊，但係我覺得呢個 topic 就你講一世都講唔完。你喺歷史上面，你再後多10年啦，就算到我死啊，20年後啊，30年後，我覺得你呢個立邦嘅地位就係曾經喺 NBA 係真係可以即係叫做佢唔係統治嘅球場啊，佢係令到連銀仔啊成個係啊，佢連成個銀仔都要記佢3分嘅，係啦，係要去到咁樣咯。因為大佬啊，佢記得有一輪係成個 NBA 嘅 trade 都等啊立邦睇下佢走唔走，話走去邊隊，大家先可以喐，係即係去到咁喎。
因為即係佢係 NBA 嘅龍頭棍，係啦，就係咁樣咯。咁係你話有冇其他人做？因為 Curry 從來冇咁嘅 discussion 話要走或者成，所以係完全冇 create 過一個咁樣嘅情況出嚟。但係立邦有啊嘛，立邦有咁嘅即係前科後繼，咁所以佢做到嗰個場面就係、哇，成個 NBA 係睇佢頭嘅，佢嗰個霸氣嗰個。所以佢點解叫 The King 啫？即係其實呢個名好鬼靚、好白、好柒嘅，我覺得係。但係又你又吹佢唔脹喎。喺嗰一刻佢好似配呢個名咧，係非常之啱嘅喎。咁佢自己，我想話佢仲要做呢個動作添喎。有一場咧，而家講緊係啦，咁40幾歲都仲係咁啊。即係因為我覺得其實真係要配合嘅，等於其實佢可能佢唔係配住佢呢個經理人啦，佢 friend 啊 Rich Paul，成件事可能唔同嘅，係啊，喂佢成件事可能唔同，佢係配住一個好有野心，亦都係好商業角度出發嘅一個經理人啊，係啊，咁所以成件一拍埋冇啊，我覺得你話高唔高？咁我覺得你如果喺呢一代嚟講，就的而且確好奇怪啊，之前譬如 Jordan、Kobe 嗰啲時代咧，你都見唔到同一時間有兩個可以揸住4冠，又影響晒成個 NBA 生態嘅球員係喺現役場上面嘅喎。因為如果正常啊，立邦退咗休㗎啦嘛，係咪先？立邦退咗休咁，其實即係叫做好睇睇，喂，一人一個即係分開嘅階段啦。而家唔係啊，係啊，佢哋咧真係叫做一山藏二虎，係啦。咁你話係咪？我覺得兩個都係，兩個你喺之後嘅歷史講都真係偉大到不得了嘅。所以你話great 唔 great 即係我 round up 反而會認為係就係，如果你中意仲係講緊球隊文化，喂，一個人點樣幫嗰個球隊，你咪揀 Curry 咯。係啊。但係你追求喂我個統治力，其實喂我所有數據我都係我嘅，你冇可能唔可以話我係 GOAT 嘅。咁你咪揀 LeBron 咯。冇啊，即係我前幾年拗呢樣嘢，拗到大家面紅耳熱嘅，即係大家哇一攞呢個題目出嚟啊，啱晒，即係我等於好似喺個狗場餓咗啲狗好耐，掉塊牛肉去啲狗打咁樣，係啊，攞呢個 topic 出嚟咧，實鬧到爆啊！而家冇啦，而家其實大家即係應該都做咗咁耐啊，喂，佢兩個去到退休，差唔多退休啦，咁其實都大家都即係等於以前。哇！好耐一講咩張國榮、譚詠麟添機會想講呢啲唔好講，一講就真係講10幾年，即係等於你話佢你呢啲兩邊嘅 fans 咪兩邊 fans 咯，你哋大家嗰個都係真係好勁嘅，亦都冇得好拗，亦都呢個咁嘅境，而家呢個情況係即係 NBA 都係前所未有。係啊，你咪即係咩咯？你問 Oliver 咪 Curry 咯，你問路飛咪大哥咯，係咪先？咁所以我哋咪即係呢個 topic 點解其實我攞出嚟講都係為咗，即係我想覺得縮窄咗嗰個呢一代呢樣嘢，即係個 discussion 係幾特別啫，即係我純粹係覺得咁。不過咁我哋都可以你仲有補充喎？哦，唔係啊，我話其實即係我而家擔心嘅就係你見啦，喂。佢哋兩個一來就長命啦，係咪先？好多其實喂，即係36歲都已經退晒休㗎啦嘛，啲球員。你兩條一齊頂你啊，就食緊食咗人生咁樣。個 Curry 都應該即係仲打多2年。都仲 fit 啊！係啊，大佬啊，真係頂住咗個位。我其實下一步啊，就諗下，喂，其實佢兩個之後，其實仲有啲咩人係可以去到？即係呢個地步、呢個地位嘅咧，咁因為我其實我都有嘅，但係即係單在嗰個我講，追到幾多，定係真係可以再冚上去咧？而家你望嘅就唔係，因為我都覺得而家個 NBA 生態又都轉咗㗎，係啊，喂 Curry、LeBron 以前係 MJ、Kobe， 而家咧而家可以走翻去咧。歐洲幾個球員啦 ，Luka、Jokic， 而家譬如就算或者冇歐洲8人球員啦，呢而家嗰幾個彈出嚟嘅呢幾個咧，其實都係 NBA 其實嗰個呢幾十年少有嘅，
其實係而家會唔會嚟緊有另一個風或者另一股勢力嘅抬頭咧？我覺得又唔知嘅，但係我純粹咧話，我而家又抽翻啦，我唔係球迷啦，因為我始終即係我覺得我以前都係做體育品牌好多，我如果抽翻個新出嚟咧，就係睇個商業嗰個角度。商業嗰個角度，究竟有冇呢班人員之前嘅搞嗰個 NBA 會搞到咁 hit 咧？呢個又係一個 question 嚟嘅，所以其實冇得講呢啲啦。我覺得嗰個 topic 可以講好多好多好多嘅。係，遲啲我哋再講呢一個，係一定有機會，因為越近季尾咧，我反而覺得係新興嗰扎，你頭先講嗰扎咧，就會開始嚟了啦。咁你到時你就會見到邊一啲真係會懟到出嚟，咁到時我哋就可以再 discuss。係咁咦？喂，我哋又可以最尾仲要有焦點賽事喎，原來係啊！我哋嚟多個快嘅焦點賽事先。好。Slam Talk 呈現 Now Sports NBA 焦點賽事。好啦，咁我哋焦點賽事咧就揀咗一場波，就係下個禮拜嘅，就係再度啊。其實我哋應該估過噶啦，就係 Lakers 對聖安東尼奧馬刺。咁馬刺就主場，咁我唔會少少 background 啦。係。少少 background 啦，就係即係喺呢一刻1月1號咧，其實Lakers 咧就係處於低迷嘅，即係佢哋個低迷係喺嗰個防守上啊，尤其是係咁輸波就多過贏波，近輪就咁其實呢兩支西岸球隊其實 Spurs 咧已經去咗差唔多龍頭嗰個位置㗎啦，因為佢12月係最好成績嗰一隊嚟嘅，全 NBA 咁而點解要估呢一場咧？就係因為其實 Lakers 咧都應該不能忍受繼續個輸落。揀呢場其實因為咧，大家想幫湖人隊係啦，因為正常嘅而家咁買嘅就應該我點都應該揀馬刺啊，係咪先？我應該點都揀馬刺啊，正常係咪先？喂，其實湖人你話即係近排叫做冇穩定啦，但係佢而家就排緊西岸第5嘅，咁個勝率其實都有64.5嘅，係近來就20勝11負，係啦。係啊，不過馬刺因為實在太過火熱啦，係啊，其實近10場都贏咗8場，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都唔使等我講到最尾，我相信你唔會揀湖人啩呢場。你揀咩？其實咧，因為等我諗下先，我作客咧，即係其實Lakers 嘅作客唔係咁差嘅，但係調轉咧 Spurs 嘅主場係太好啊，所以我都只能夠揀 Spurs，忍痛地揀 Spurs。呢個湖人作客個勝率。其實係好過主場唔係差唔多啦都因為佢作客嘅個場次多啲啊，12勝5負啊，咁主場可能係8勝6負，個主場係比大家 expect 嘅差啲嘅，但係佢作客又唔知點解咁強嘅喎，係啦，咁所以當然，但係馬刺所以其實本身諗住揀㗎，真係但係咧最尾咧都係揀翻馬刺咁啊。係啦，因為馬刺唔係，因為我有睇嘅馬刺近排，尤其是佢三殺呢個即係芬達咧，其實因為兩隊波咧，如果你鬥嗰個叫做執行力咧，我有少少覺得咧，而家近排湖人咧係去翻以前小牛點樣用Luka 嗰陣時嗰個情況，即係我有啲擔心，其實如果即係嗱，當然個變數就係譬如喺 Austin Reeves 同埋LeBron James 嗰度，即係如果 Austin Reeves 係打返好啲嘅，咁好似季初咁嘅，咁梗係殺晒啦。但係似乎唔係咯，咁所以睇走勢嘅啫，即係純粹因為都係講緊一個禮拜之後嘅波。咁我暫時呢一刻我點都係會買 Spurs 咯，所以 Spurs 係咪因為波波咧？咪之前波維治就即係入咗廠㗎嘛，
咁係佢而家咧，我對上一次嘅新聞其實有話佢其實佢係喺翻個籃球團隊裏面，我唔知佢係咪係啊，佢喺團隊入邊嘅，佢喺背後嗰個操作啊，係咪係即係仲影響緊隊波啊？你見其實馬刺咧而家咧，即係當然啦，你話有阿班馬喺呢度，其實真係即係其實馬刺就係有啲咁嘅運啊嘛，即係佢耐唔耐啊俾佢即係死一死抽個狀元親咧，仲要係係啊，狀元親咧就係千年奇才咁影樣。響力強嘅，係啦，又俾佢撞個千年奇才咁樣，咁其實如果以前你有埋真係波波，即係佢健康盛世嘅時候，哇！其實你好期待嘅，咁，但係而家你見到啦，但係哇！而家其實馬刺都真係可以企翻上嚟啦，已經好多馬刺嘅球迷其實等咗好耐㗎，已經係即係呢幾年大家喂養馬係啦，養好隻馬先睇。佢哋就等今年，即係叫做第一年啦，即係叫做我拎出嚟可以，喂開始要收成啦，咁就開始嚟料啊。所以你就算話湖人咧，咁其實而家我覺得最另外嘅問題就係其他都有少少壓力啊。我見阿 JJ Redick 咧都有少少壓力嘅，因為啲新聞咧個矛頭都有指向佢啊，又有啲即係防守啊問題啊等等，咁但係。都係咯，喂大佬啊，而家64.5係個近況差少少啫。其實我覺得呢啲嘢真係即係又係吹嘅啫。即係我又覺得調整咯，調整。你好難，你始終對湖人係需要調整嘅。咁同埋咧，老實講啊，同埋咧，即係有提過就話阿立邦自從傷出翻，即係傷好啦，出翻嚟咧就好影響對波個運作。就表現咁樣，其實真係好衰。而家我覺得成日咧，阿大哥開始冇咗個光環啊。佢即係而家開始咧，佢出親嚟咧，大家好似開始踩佢啊，就未到一層八踩啊，但係佢開始唔係嗰個大哥啦嘛。呢度嘅大哥好明顯就已經轉咗阿 Luka 啊，即係所以我係完全我係會估計或者覺得咧呢個 trade 啊，阿立邦其實真係好，我覺得佢心裡面係暗唔滿意，你係 trade 咗 AD 走嚇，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點解而家你又未傾約啊又成咁冇啊？但係同埋湖人亦都逆埋手咯，係咪先？老細都轉埋咯。其實嗰個嚟緊你一定係見到，我好覺得跟住你係即係呢一屆佢應該係最後喺湖人㗎啦，應該我估啊咁啊。爭在你話喂佢走嘅時候嗰年係咪退休啊？或者係咪即係大家好似我預期咁喂翻去騎士啊，打埋最後1年或者2年嘅，睇下可以幫到手啊之類，會唔會有啲咁完美？即係佢即係如果我係阿大哥，喂你咁 Q 識計數咁靚，你要個台咁靚，咁我係佢一定係咁樣做啦。咁但係喺呢個真係拳怕少壯，我覺得呢場。如果我咁買湖人又即係我買咗馬刺湖人又贏啊，我冇計啊，係咪先大佬？咁但係我點啊？正路都係買馬刺啊，梗係咪咯？唔緊要嘅，你買馬刺啦，咁然後阿 Toby 同 Oliver 咧就唔知噶嘛，咁我就會叫佢哋錄音啦。呢一集又係因為佢哋唔喺度啦，咁然後睇下佢咩結果咯。咁因為你知阿 Toby 專捉你條路噶嘛，咁所以咪睇係點樣咯。唔係啊，話晒先。咁啊，我哋呢一個話晒先單大戰，我都係keep 得到啊，起碼比我平均好噶啦。我中咗2場，好咗啊 ，improved 係啦，improved 咗2場係咪先？個失敗率係60%，就唔係有70幾日咁樣咯。咁啊 anyway 啦嚇，我睇下呢場又點啊。咁啊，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係啊，下個禮拜捉翻咗兩條仔啊，翻嚟再同大家見面。係啦，要噶啦。好，係咁，再見，拜拜，拜拜。由呢個湖人對馬刺咧，雖然係馬刺主場，但係我會傾向係覺得湖人會勝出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其實兩邊都有主將缺陣嘅，湖人就有 Austin Reeves 啦，跟住馬刺就有 Wemby 啦。
咁 Wemby 都唔算係一個大傷嚟嘅，但係我覺得即係以安全起見咧，Wemby 應該即係而家錄音係2號啦，我都差唔多有成5日時間，但係我覺得就算呢5日時間都唔足以會令到 Wemby 會復出去打呢場比賽。咁喺冇 Wemby 嘅情況下咧，雖然馬刺隊嘅活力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我覺得整體實力咧都係湖人比較佔優嘅，始終球星嘅威力都係比較巨大啦。湖人係早排可能戰績有回落嘅原因就係因為 Austin Reeves 嘅缺陣啦。咁但係因為其實湖人佢係擁有好豐厚，即係一個好持球點好多。咁咧大哥咧係應該會慢慢將個戰局咧會 pick up 翻嘅。咁啊同 Luka 兩個咧就係主導翻個比賽嘅。咁所以我覺得湖人係必勝嘅。